極唔一定係老人家至會學嘅運動啊，後生仔女一樣啱玩㗎。究竟太極有啲咩招式？我哋平時喺公園見到啲公公婆婆打太極，可能你會覺得太極只係適合老人家嘅運動。如果你咁樣諗呢，就錯啦。原來太極啊都好適合我哋後生仔女做嘅運動㗎。你想睇下？其實咧，我對太極嘅認識真係好少㗎。咁究竟點樣去耍呢個太極咧，先至係耍得最好咧？如果耍得好嘅話咧，首先我哋要先身體要中正。中正嘅話咧，我哋個虛靈頂勁咧就叫做頸啊，個百會穴向住個天啦，個尾閭輕輕向前收一收啦，令到個脊椎能夠垂直一條線，咁咪最好啦。咁啊，身體可以放鬆到。哦，喂！但係我頭先聽你講話放鬆，呢個係我哋都市人最困難嘅問題嘅。咁太極有冇一啲咩辦法可以令我哋放鬆嘅咧？首先我哋咧要做少少拉筋動作啦，熱身咗先啦，個身體有少少熱力啦，同埋拉鬆咗筋咧之後咧，我哋嘅身體容易放鬆一啲嘅。千祈唔好再喺工作上去煩擾嘢，唔好諗佢啦。咁我哋就話講咗，我哋嘅身體要中正正宗腹式呼吸將個身體完全放落嚟，肌肉咧唔好緊張啦，關節將佢慢慢鬆開嘅，咁咧個人嗰個狀態係打太極最好。呢個第一式企好中正，身體放鬆。好啦，第二式起勢，手慢慢平嘅放鬆佢，用手指帶上嚟，帶到平肩，跟住手踭放鬆，將個手掌一路放翻落去。好啦，跟住攬着尾，提右手，貼右腳轉右，樽一樽，兩腳曲嘅抱球，跟住向前12點鐘上步，左手慢慢提到上個平肩，扣左腳轉右，跟住再嚟一次抱球，再上一步，向住3點鐘到右手提上嚟啦，左手對住手腕轉右，翻掌，後退左轉。轉翻去正話嘅斜角位，左手收喺右手嘅上臂度，跟住右手喺前邊，左手順住去，同手腕相合，分開，好似抱住個氣球一樣，收埋嚟胸前，跟住胸前慢慢送翻出去。好啦，接住下一個平肩分開佢，好似收埋個氣球咁樣攬佢埋嚟。放喺胸前，跟住由胸前慢慢送翻出去。好啦，接住下一個就單邊，手唔好喐，一路喺胸前，一路扣右腳轉左邊，雙手收埋胸前，去翻右邊，去翻斜角嗰度，翻一翻掌，右手勾手吊喺右邊，左手放喺面前。好啦，左腳向住左邊，左手喺面前嘅一路向前翻掌，變成弓步。好啦，十字手扣腳，手打開，垂低喺腹部，收右腳交叉喺腹部，起身喺胸前。好啦，收息，一個收勢，平肩放翻落嚟，收。師傅啊，其實學太極有咩好處咧？太極其實係一種帶氧嘅運動嚟嘅，係一個負重嘅。因為我哋喺打嘅時候咧，我哋個腳咧係樽住喺度嘅，所以身體嘅重量會喺落一腳度。咁係一個對身體嗰個血嗰個心臟嗰個循環咧非常之好嘅。咁同埋我哋經過樽嘅練習咧，咁啊令到我哋膝頭附近嗰啲韌帶肌肉咧佢得到個鍛鍊，咁啊令到我哋嘅腳部有力，同埋我哋嘅平衡力會好得多。
於見識到太極亦攻亦柔嘅一面啊！其實咧，除咗年紀大嗰啲學之外咧，其實細路仔學仲好，因為佢細個學咧記性好啊，更加練得好啲嘅。師傅啊，其實咧我都仲係好細個㗎咋，不如事不宜遲，你而家再教多我兩招太極好唔好啊？我哋開始。